該晒。但係你知唔知啊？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當你信耶穌嗰一刻，我哋咪接受耶穌嗰陣時咧，咪做個決志祈禱嘅。咁嗰陣時係點啊？我哋係同時邀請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嘅神住喺你裏邊噶嘛。所以當我哋信耶穌嘅時候咧，聖靈已經住喺我哋裏邊噶啦。咁所以大家唔好話，哎呀，好似聖靈同我好遠咁嘅。其實唔係噶吓，其實聖靈一早就住咗喺你裏邊噶啦。大家認同嗎？認同就一齊阿門咯，Amen。冇錯啦。咁既然今日聖靈降臨節咧，咁我都係預備咗一個同聖靈有關嘅題目同大家分享嘅吓。咁我咧請大家咧讀一讀今日嘅題目啊，犀利咯！預備起，你們要去與聖靈同工，Amen。大家要去做咩啊？與聖靈同工啊！唔知渴唔渴慕咧？你哋，我好渴慕噶。點解咧？因為我一個人做到啲乜嘢啊？冇噶，一定做唔到噶。成個教會一定要我哋上下一心，再加聖靈與我哋同工嘅時候咧，我話俾你哋聽，詩篇第1篇第3節啊，凡他所作的，下一句係咩啊？盡都順利啊！冇錯啦。咁其實呢一個唔係傳道人講嘅，係聖經講嘅。你唔信傳道人冇問題，但係你會信聖經啊嘛？啱唔啱？既然係咁嘅時候，我都係祝福大家，你能夠手所作嘅工盡都順利，係因為你對神有一份渴慕，對聖靈有一份嘅開放。如果唔係嘅話咧，你係得唔到呢個祝福噶。點解咧？因為聖靈嚟嘅時候，你會落閘，走啦，走啦，走啦。你唔好嚟，你唔好嚟，你唔好嚟，你嚟我好煩啊！你嚟咗之後，我要做多好多嘢吓。有時我哋咧都會體貼下自己，縮沙嘅吓。咁頭先伊拉莎話啦，佢都唔知點解會嚟。其實我哋呢度所有人咧，大部分都唔知點解會嚟嘅。我哋都唔係除咗佢暫時住喺呢一區，阿 Mabel 暫時住呢區之外，我哋其他全部都唔係住呢區嘅。但係我哋就要為呢一區祈禱喎。你哋有冇覺得好稀奇啊？係咪啊？阿 K 姐，你住青衣係咪？點解你會嚟呢區聚會啊？因為我細佬帶我過嚟嘅。哦，咁啊多謝佢啦，好得意啊！嗬，我哋喺元朗嘅，佢哋喺青衣荃灣離島大圍，離島唔係離島，係港島。對唔住，呢一個咧本身係藍田嘅，咁佢都係因為有啲原因喺呢度住啫。喂，點解我哋要喺呢度聚集嘅？係咪覺得好稀奇啊？其實就係因為神嘅工作咯，係咪？就係因為聖靈嘅帶領啊！咁我都知道少少。如果我講錯咧，請大家即係矯正啦嚇。聽聞阿余牧師咧係對啲貧窮人咧有負擔㗎，所以佢嗰時同我分享咧，佢話點解我哋要揀呢一個石籬區起教會咧、建教會咧？係因為佢覺得呢個區好有需要。佢除咗深水埗之外，最窮就係呢個區啦。咁我話你就揀啲最窮嘅區，佢話係啊，我就揀最窮嘅區。所以今日石籬喺呢一度有一間叫做因為愛的家教會，係因為余牧師咧有呢個領受，有呢個異象，所以不經不覺之間咧，今日都已經去到7週年啦嚇，7週年啦，完咗啦，跟住聽日就踏入第8年噶啦嚇，咁樣讓我哋咧喺過去嘅日子即係頭先姊妹都分享啦，有好多好豐富嘅嘢，當然亦都有起有落嘅。但係讓我哋唔好淨係睇過去咯，因為昨天已逝，我哋今日係為今日為聽日而活嘅。咁啊，祝福大家都能夠係帶住一份最渴慕嘅心去進入今日呢一個嘅道裏邊啦喎嚇。好，我哋一齊嚟禱告啊！親愛主耶穌，我哋再一次歡迎你臨在我哋整個會場嘅裏邊，與我哋每一個同在，將到孩子以下要分享嘅信息交喺神嘅手中，求主耶穌你潔淨，讓每一句說話唔係出於我嘅心，也不是單單出於我嘅口，而係聖靈你喺當中裏邊淨化，讓每一個弟兄姊妹聽完之後，佢係有所得着，係有所理解，亦都有所明白，以至佢可以跟從啊！主耶穌就懇求你恩待我哋，與我哋每一個同在，除去我哋呢份疲乏，除去我哋裏邊呢，即係心靈裏邊呢一份嘅不足之處，幫助我哋呢能夠抖手去聽神嘅話語，願主你親自真係滿足我哋每一個心靈，聽我哋同心合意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得聖名之祈求，阿門。好啦，我哋咧讀一讀今日嘅主題經文啦，有2節嘅。
第一次咧就馬太福音28章19至20節，有冇人識背啊？誒，好出咗嚟，唔識背唔緊要，我哋一齊嚟啦，請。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奉父子聖靈的名給他們施洗，我都教訓他們遵守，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Amen。嗱，呢一度咧就叫做大使命啊吓，就係耶穌基督咧，即係喺呢個馬太福音最後佢臨離開之前，吩咐門徒去做呢樣嘢嘅。咁所以佢就話耶穌講啊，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咁我特別 highlight 咗啲紅色咧。凡主耶穌所吩咐我哋嘅呢個你們，即係吩咐門徒啦，都教訓他們遵守。嗱，今日教會嘅要做嘅嘢就係呢啲啦吓。跟住第二個主題經文咧就係《使徒行傳》第1章第8節，麻煩阿妹啊，《使徒行傳》第1章第8節，請大家一齊讀啦，話1、2起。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你們就必得着能力。並要在耶路撒冷、猶大全地和撒瑪利亞，直到地極，作我的見證。Amen。嗱，咁呢度咧，我哋係首先將個重點放喺第8節先。使徒行傳1章8節，我想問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當呢一個嘅又係耶穌講噶，耶穌對門徒講噶，發生咗未噶？呢句說話講嘅時候發生未噶？但係大家試下答啦，試下答啦。係冇錯，我聽到啦，係未發生嘅，即使係預言嚟嘅吓，聖靈當時未降臨噶吓，未發生嘅。好啦，咁啊幾時降臨啊？大家知唔知啊？地上係嘛，降臨在地上係咪？即係唔知幾時啦，係咪啊？我係問幾時啊嘛？降臨在咩地方？就喺地上啦。咁個結果係點樣啊？下一張 slide 唔會係放出嚟啊，係啦，咁呢個係預言性嘅。咁啊，聖靈何時降臨咧？頭先好似冇講喎，係咪啊？但聖靈降臨在你哋身上，你哋就得着能力，就冇講喎，即係話叫你哋要去耶路撒冷、猶大全地同埋撒瑪利亞，直到地極作主嘅見證。阿妹，再下一個係降喺邊一處咧？冇講。頭先阿 Sam 話地上係咪？係，跟住再去地上。OK， 好，聖靈都唔會降臨喺天上，係上而下。OK， 咁個結果嗱，我哋去睇一睇《使徒行傳》2章1節至4節，唔該經文係啦。咁啊經文咧就係咁樣啦，去晒4節，我要1、2、3、4，係啦，唔該。我哋請姊妹嚟讀啦，好唔好啊？1、2起，都聚集在一處。忽然從天上有響聲下來，好像一陣大風吹過，充滿了他們所在的房子。又有舌頭如火焰顯現出來，分開落在各門頭。他們就都被聖靈充滿，按着聖靈所賜的口才，說起別國的話來。冇錯啦，頭先我問嘅問題，聖靈何時降臨啊？答案有咯。請問幾時啊？冇錯啦，五旬節。五旬節即係幾時啊？以前就五旬節，咁今日咧？唔係，五旬節即係耶穌基督呢一個嘅被釘死之後。不過其實耶穌被害之先咧，喺呢一個嘅舊約已經有一個叫做五旬節噶啦嚇咁樣。咁嗰個咧就由耶穌基督被害之後數50日咁啱就係50日，其實都唔係噶。係呢一個嘅，即係呢個歷史裏邊咧一個嘅編排嚟噶嚇。咁樣咧五旬節其實今日咯，五旬節以前叫五旬節，今日我哋就叫做聖靈降臨節，即是今日啦。五旬節到了，門徒就聚集在一處，即係其實就係依家啦。依家啊，各位嗱，依家隨時聖靈就充滿你嘅喎咁樣啦。咁呢個係幾時降臨咧？係何時啊？就係門徒聚集嘅地方啊。咁當然今日有教會啫。以前冇教會噶嘛，咁佢哋係做咩啊？喺一個地方咯，喺一間屋裏邊咯，喺一間屋裏邊做咩啊？一齊祈禱，一齊擘餅，一齊讀經就係咁樣嘅生活啦。咁樣咧充滿佢哋嘅屋子啦，所以就以前就一間屋啊，咁今日係教會啦。但係有陣時有啲地方咧，未必可以喺一個教會裏邊聚會嘅，
但係只要佢哋有幾個人咧一齊去聚集嘅時候咧，奉耶穌嘅名字禱告，神都會在其中噶。咁跟住啦，跳到去第4節，佢哋咧都被聖靈充滿啦，聖靈賜佢哋有口才說起別國嘅話來，呢個就叫方言咯。咁但係其實咧喺《使徒行傳》或者《約翰福音》都有另一處都講到，神係賜佢哋能力去傳福音嘅。原來今日傳福音係需要神與我哋同在，聖靈俾我哋呢份能力嘅。如果唔係咧，就算你派一張單張，你都會好驚噶，死啦！即係個人會唔會窒我噶？一陣間又會鬧我，即係會唔會講粗口啊？真係即係講好多嘢咁樣噶。嗱，有陣時我哋都會好恐懼啊，都唔夠膽噶。咁所以咧係需要聖靈咧賜我哋呢份嘅能力噶嚇。咁呢一度咁我個背景大家粗略知道啦。唔肯定你哋係咪全部明白晒？唔明嘅請大家翻去睇《使徒行傳》。使徒行傳咧其實有一個福音嘅爆炸性嘅經卷嚟嘅，係福音咧係由嗰度耶路撒冷開始傳出去嘅嚇。因為中間裏邊咧包括會有一啲嘅門徒啦，彼得啦，腓利啦，或者係呢一個嘅約翰啊咁樣。不過有啲雅各一早被殺咗啦咁樣。咁跟住就去到我哋大家都好熟悉嘅保羅，亦都喺《使徒行傳》裏邊嚟出現嘅嚇。OK， 好啦，咁我哋咧先睇我嘅今日嘅內容嘅第一點啦嚇。咁第一點請大家讀出嚟。好啊，今日我哋係學邊個啊？冇錯啦，我哋今日係效法基督噶嚇，大家記得啦，唔係淨係效法話，我係學教會嘅，唔係學教會啊。教會一個建築物會拆會冧會冇嘅，但係耶穌先至係永遠常存嘅嚇。所以你知道今日我哋係效法基督，所以我哋就以耶穌基督為我哋嘅榜樣啦。咁我揀咗嘅經文呢，就係馬太福音第9章35節啦。嗱，幾位弟兄，請你哋用你哋雄壯嘅聲音去讀馬太福音第9章呢一個嘅第35節，請。就係會堂宣講天國的 Amen。嗱，弟兄，你哋好有力咁樣讀出嚟。我又問翻你哋啦，耶穌係點樣啊？走遍咩話？係啦，請問今早我哋咪已經走遍？未走遍喎，我哋淨係走咗呢個邊個區啊？石梨區係咪？我哋今日都效法基督啊，走喺呢個嘅社區裏邊，然後咧，然後點啊？走遍各城各鄉做乜嘢啊？做乜嘢啊？阿二奶，好 ，Mabel 你再講一次。講福音，講福音，冇錯啦，佢係講福音，咁咧就加多一樣嘢，喺邊度講福音咧？會堂，冇錯啦。其實會堂即係咩嚟噶？今日就叫教會啦，嗬。以前咧係有會堂咧，呢個係猶太人咧好獨特嘅有噶，即係好似係佢即係當時啦係佢獨有嘅。點解咧？因為喺被擄嘅時候咧，咪有啲人翻去耶路撒冷嘅，有被擄回歸嗰陣啊。歸回嗰陣時候咧，咪有啲人肯翻嚟，有啲人唔翻嚟噶嘛？點解咧？因為佢啲老婆仔女喺晒嗰度啊，喺晒巴比倫啊，喺晒啲埃及啊，散居咗啊。咁佢散居咗，咁點算啊？佢哋咁佢哋都需要自己一個地方去 gather，即係好似我哋今日要一個會堂去聚集。咁佢哋咧就會興起呢個會堂。咁啊會堂要嚟做乜嘢嘅咧？當時今日教會要嚟做咩？今日教會有咩作用啊？問下石太先，今日教會要做咩㗎？音傳揚福音。好啊，除咗傳揚福音咧，仲有冇啊？阿Carmen聚會，聚會 OK， 傳揚福音聚會，咁仲有冇啊？阿 Elisa 肢體嘅互相支持咯。肢體互相支持，大家都唔睇呢個嘅。係啊，其實頭先你哋講嘅全部啱嘅喎。咁其實今日即係教會就係要做呢啲嘢，而當日嘅會堂咧都係咁嘅。不過呢個會堂裏邊咧係以猶太人為主嘅，同埋咧係一啲嘅教師，即係嗰啲文士法利賽人咧喺嗰度教摩西五經嘅，教律法書嘅。咁同埋呢個會堂有咩作用咧？除咗教律法書，所以佢話教訓人啦，就係教導律法書。仲有一樣嘢咧，就係重要嘅消息就要喺嗰度公佈嘅，所以佢唔係淨係咁簡單咁樣咯，咁樣就係一個會堂係咁樣嘅。到後期咧都有耶穌細個仔嘅時候咧，問喺會堂裏邊路加福音嘅形容，佢咪打開書卷嘅，
係咪啊？就咪讀到以賽亞書嘅，咁其實就係因為會堂就係咁樣用噶啦。到今日延伸到成為教會嘅時候，其實教會做嘅嘢都係差唔多，就係咁樣啦。咁佢就喺會堂裏邊去講呢一個教訓人啦，即係講下律法書啦，亦都要教下啲人唔可以假冒為善啦，亦都要愛鄰舍啦，係咪？所有好多嗰啲嘢咧都會有教導嘅。然後頭先係講傳福音啊，宣講天國嘅福音。我想問天國嘅福音係乜嘢啊？問下 Sam 先。天國福音，一講天國嘅福音係乜嘢啊？講再來，好，仲有冇補充？使唔使用？冇錯，呢個係其中一部分。咁啊，更加直接了當嘅咧，都有經文嘅嚇。咁咧，耶穌所講嘅天國福音咧，就馬太福音嘅第4章17節啦。唔知有冇登出嚟咧？佢就係話耶穌開始宣講，説你們要悔改，因為天國近了。嗱，呢一個咧都係約翰啊，施洗約翰咧，同樣都係一樣咁講嘅話，天國近了，你們要悔改啊！咁所以呢一個天國嘅福音咧，就係天國近了，你們要悔改，就係咁樣啦。咁所以頭先弟兄所講嘅話，唔係淨係教導人，唔係淨係教訓人，都要講下一啲係啦其他嘅嘢嘅。咁呢個大家要知道，一講到天國福音咧，就係嗰兩句説話。天國近了，你們要悔改，或者調轉嚟，正式就調轉嚟嘅。你們要悔改，因為天國近了，明唔明啊？同你隔離個講，天國近了，你們要悔改。天國近了，你們要悔改啊！我自己同我自己講，天國近了，月珍姐要悔改。阿門。係啊，因為我哋真係要提醒自己嚇。天國近了，我哋要悔改啊！呢一個就係耶穌所講嘅天國嘅福音啊。然後咧，醫治各樣嘅病症。親愛弟兄姊妹，上次我哋咧喺查經班裏邊咧都講到咧神蹟，係啊，冇錯，神蹟係伴隨住我哋所傳嘅道噶。一陣間我哋都會睇呢個經文嘅嚇。咁你要知道，如果我哋今日去服侍，冇任何嘅神蹟出現，你估人會信耶穌嘅百分比有幾多咧？但係我哋又要知道喎，唔係追求神蹟喎，因為神蹟會過去噶嘛，係咪？呢個馬太福音7章都講啦。我哋當日咧唔係奉主嘅名行許多異能啊，趕鬼啊，醫病咩？耶穌話我唔認識你哋啊。點解啊？因為要遵行天父嘅旨意啊嘛。咁所以喺呢個神蹟奇事裏邊咧，醫治各樣嘅病症。係提醒我哋一樣嘢，當神與你同工嘅時候咧，新奇嘅事會出現，神蹟會出現，奇事會出現。大家啱唔啱門啊 ？Amen。係啊，聖靈臨在咪就係咁樣咯。咁我哋都唔知啊。其實阿 Mabel 有時都話即係咯，我哋都喺街嗰度相遇，咁啊相識。跟住就要唔知叫唔叫相知啦嚇，但係起碼一樣嘢，佢就依家嚟咗教會去敬拜神咯。呢個係咪神蹟啊？係一個神蹟嚟噶。如果唔係，佢點會聽我呢一個嘅陌生人？點知你係咪騙子啊？點知你係咪呃我啲錢啊？係咪？可能佢會咁諗，我唔知㗎，係咪先？倒翻轉，我又會諗，你會唔會又呃我啊？係咪欺騙我啲即係啲即係俗語所講村姑啊？我哋啲單純㗎嘛，我哋鄉村大㗎嘛，係咪先？咩都唔識㗎喎，冇防範㗎喎，你話咩就咩㗎喎嚇。不過感謝主啊，我哋即係對啲電話好敏鋭嘅嚇咁樣。咁你要有呢個神蹟出現，先至會有呢一個嘅，即係嗰個嘅爆炸點啊！呢一個係耶穌啫，係咪？你同我都唔係耶穌，啱唔啱啊？關唔關我哋事啊？關唔關我哋事啊？關唔關啊？牙醫關唔關啊？關啊！我見阿牙醫個頭你岌得好犀利喎，係啊，其實關我哋事噶喎。耶穌，我哋就頭先咪講咯，要效法佢啊嘛，效法基督。耶穌就我哋榜樣，佢咁做，我哋咪要咁跟咯，啱唔啱啊？各位弟兄姊妹，啱係咪？佢順服父神嘅，請問你要唔要順服父神啊？阿雅希要我，係啊，最細嘅都要，我哋最大嘅都要啦，係咪？好，跟住第二點就係信徒其實可唔可以
好似耶穌咁樣嘅咧？你哋覺得信徒可唔可以咁快出咗嚟啦？信徒可唔可以啊？走遍各城各鄉係咪？然後咧傳揚基督，教訓人，可唔可以啊？可以。有咩理據啊？各位樣樣都講證據噶嘛。我問下二拎先，二拎同學，請問你覺得耶穌咁樣做，我哋可唔可以咁樣做？唔知道。哦，唔知道唔緊要，咁啊麻煩你聽完呢個之後，希望你知道吓，其實係可以嘅喎。點解可以啊？為何可以啊？有冇理據啊？有啊，冇錯，因為神喺度啊嘛。好，我哋一齊睇呢一個嘅約翰福音14章12節啊。哇，呢個經文咧超正啊，超正啊！當你冇信心嘅時候咧，大家真係攞呢個約翰福音嘅14章12節出嚟讀10次啊，攞出嚟大大聲聲讀，咁你就會信心大增噶啦。因為呢個都係我曾經嘅經歷啊。我成日話主耶穌憐憫我，主耶穌憐憫我，唔識講啊。即係有陣時咧喺某啲生活嘅裏邊咧，去到一個好大嘅壓力嘅時候，係唔識講啊，係咪啊？咁唔識講咪就係主耶穌憐憫我啦，主耶穌憐憫我啦，直到我真係俗語所講開竅啊，咁你就會明啦。我哋一齊讀約翰福音14章。咦？哦，可能呢個我後期加咗，唔緊要，你哋請聽我讀出下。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係咪啊？有冇啊？我實實在在告訴你們呢，我所做的事，信我的人也要做，並且要做比這更大的事，因為我往父那裏去。親愛弟兄姊妹，好緊要啊！呢一度應該係我係之後加嘅，唔好意思啊，我冇俾翻阿石 Sir。約翰福音14章12節，佢話我所做嘅事，信我嘅人也要做啊！咁關唔關我哋事啊？耶穌係我哋榜樣嘛，我哋信佢嘅，係咪啊？就要做，唔單止做啊 ，Cat 姐你知唔知啊？後邊一句好緊要啊，並且要做比這更大嘅事啊！哇，耶穌做嘅已經好大咯，但係我哋信嘅話，我哋做嘅比佢嘅咩啊？更大啊！同你隔籬講，你做嘅比耶穌更大啊！大家夠唔夠膽講啊？你做嘅比耶穌更大喎！你講之前有冇諗一諗啊？其實我都有少少，即係鼓勵下大家啦。其實真係噶，你會諗吓，耶穌叫死人復活，我暫時都未見過，係咪？係啊，耶穌話叫個癱子行走，我又冇試過。耶穌叫行眼嘅睇到，我又冇做到。哇！但係你耶穌話噶嘛，我哋做嘅要更大啊！所以親愛弟兄姊妹。有時咧，我哋會受咗啲嘅障礙，嗰啲障礙係乜嘢啊？係令到我哋唔相信我哋就可以做呢啲嘅嘢。有冇諗過？有冇諗過你要做百萬富翁？唔係，百萬好少啦，依家係要做億萬富翁啊，係咪？有冇諗過自己係億萬富翁噶？誒，點解冇嘅？想過係啦，嗱，當你想嘅時候，你就會諗辦法。我有乜嘢可以令到我可以增值個價嘅嗰啲錢啦？啱唔啱先？但係我哋又要記得分清楚喎，我唔係貪財喎，我又唔係淨係單單愛錢財喎，但係我要有錢喎。咁你要問自己點解你要有錢啊？有錢嚟做咩啊？自己享樂，除咗自己享樂之外，做多啲嘢係咪？做多啲乜嘢？好啊，通常啲有錢人都唔會做噶啦，做得比較少。唔係啊，唔係啊，我哋係話城中嗰啲即係有錢人咧，真係噶。你睇下佢奉獻嘅百分比，可能我哋呢啲即係村婦啊咁可能做嘅都唔係少啊。喺我哋總收入裏邊嘅百分比佔好高，但係可能佢哋嗰啲真係俗語所講啊，手指尾彈一彈咋，就已經就等於我哋10年嘅奉獻，係咪啊？即係所以有時我哋要識得去分辨啊，有錢點解咧？為乜嘢咧？唔好變咗自己係一個貪財或者斂財，但係神係賜福我哋嘅，我哋應該係富有嘅嚇。無論靈性啊，我哋嘅生活，我哋各方面應該係富有嘅。如果唔夠富有，咁我哋就要諗，究竟主耶穌係咪你冇賜福俾我，還是係我有問題令到你唔可以賜福俾我啊？呢啲位我哋咪就要去調教咯啊！所以親愛弟兄姊妹，你要記得耶穌話你哋做嘅
都要比這事更大啊！阿門。好啦，咁我哋頭先講話，所以我哋係絕對可以嘅，絕對可以嘅。咁加咗約翰福音14章12節，跟住咧有冇條件㗎？我哋對自己都要問㗎喎，有冇要求㗎？有冇㗎？冇㗎，都有㗎。大要求冇乜嘅，小嘅都要有嘅。點解？因為耶穌話你信就得㗎啦嘛，啱唔啱啊？咁我哋睇下呢一個條件或者要求，其實係有嘅，有嘅。但係我哋好多時忽略咗。但係當我哋細心去睇翻嘅時候咧，你行翻喺真理裏邊嘅時候，你就會發覺這些誡命不是難守的。點解咧？因為有主與我同在啊！嚟咯，我哋一齊讀馬太福音18章19節1而起。我又告訴你們，若是你們中間有兩個人在地上同心合意的求什麼事，我在天上。阿門。所以第一點就係要同心合意啦，有要求噶，同心合意。今日教會如果冇一個同心合意嘅話，今朝早我哋即係俗語所講吹雞係咪？出去為呢個城市祈禱。如果冇人嚟，咪就得翻石 Sir 同我咯。唔緊要啦，一人行一邊，起碼都有兩個人啦，係咪啊？但係如果一陣間佢唔舒服，冇嘅話得我，跟住我哋就要快啲 call 阿 Crystal 啊、阿 Sam 啊咁樣即係其實我係想講一樣嘢，唔係淨係得我哋呢幾個人嘅，只要地上有兩個人同心合意求什麼，下一句係乜嘢啊？天上嘅父必，大家記得係個必字啊？咩叫必啦？係啦，冇錯，Cat姐一定堅定，所以我祝福你一定成為億萬富翁，阿門。係啊，呢個真係好緊要嘅，係必喎嚇，唔係講啊，係咁簡單，係必啊，即係一定啊，一定啊，即係講起又係啊，我都好感恩嘅。有陣時咧，我都覺得神咧都好好喜歡啲人單純啊。因為我都係一個好單純嘅人，即係俗語所講，我啲女成日話阿媽你真係蠢蠢地啊，係啦，咁啊我話蠢都生到你都幾好啊，係咪先？係啊，你話我蠢，我一定唔會俾你上到我位咯，因為我係敬畏神噶嘛，係咪？咁跟住即係話説係乜嘢咧？其實你哋可能之前都聽過我分享咧，我嗰陣時都講啦，即係好工作好繁忙嘅時候，我話主耶穌啊，如果我第時冇咁多嘢做咧，退休嘅時候咧，可以咧一季坐下飛機就好啦。記得嗬，嗱又嚟啦，一季最少坐一次啦。22號嗰日即係我女又邀請我同我先生去北歐啊。跟住我話嚇又去啊，好似上次去完冇幾耐啫喎。佢話咁你去唔去啊？因為有時咧，我都同阿石 Sir 分享過，其實有陣時仔女咧講嘅嘢，有時好激氣，但係又好到位嘅。咁佢講咩咧？阿媽阿爸，你哋依家行得走得，你唔去啊？你知唔知你哋啊已經半個身入咗棺材噶啦？哇！咁佢又冇講錯喎。如果我有100蚊，我都使咗50-60蚊啦，係咪啊？即係我意思話，如果我有100歲，我先生使咗多過60蚊啦，剩翻40啫喎，剩翻30幾啫喎，一路倒數噶咯喎，係咪啊？咁我哋剩翻學佢話齋，你有100歲先咁啫喎。如果你冇100歲嘅時候，你係咪已經大半個身入咗棺材啊？哇！佢又講得啱喎。跟住佢就話：唔通你坐輪椅好似阿嫲咁樣，你先至去咩？點去啊？去唔到啦。咁啊係好去，只要唔使我俾錢就去啦。即係其實呢一切都係神俾我嘅恩典，當中嘅裏邊就係一樣嘢，係單純係相信咯，係信咯。我就係咁著數可以就好。咁佢成日又講話，哇！如果我哋村口嗰個成家人啲女咁叻，如果第時我啲女咁叻就好咯。哇！都真係好多嘢真係講下就成就咗啊！你明唔明啊，弟兄姊妹？我唔係晒命嘅，真係求主耶穌潔淨我、赦免我冇晒命嘅因素，我純粹只係話俾大家聽，神嘅恩典就係咁多、咁大、咁豐富，在乎你信唔信啫。頭先都講地上同心合意咁我哋就可以做主耶穌做到嘅嘢。第二樣嘢咧就係相信啊，相信啊。有時我哋唔好太過複雜就諗，哎呀，用人嘅理解去明，咁樣得唔得？咁樣得唔得？咁樣掂唔掂？呢個我哋好似幫神計劃晒所有嘢，但我發覺我想話俾你聽，你嘅計劃唔係唔好，不過就係你諗個咯，
你冇問神點諗啊？你冇好簡單啊！耶穌話我哋要回轉像小孩，就係好似細路仔咁，去到主耶穌面前話：哎呀，你可唔可以俾我啊？就係咁樣啫喎，係咪先？我想食我想食麥當勞雪糕，你有冇請我食啊？咁樣可能就係啦，買啦，我帶你去，就係咁樣成事噶啦喎。其實我哋去到耶穌基督跟前就係咁樣。當你太多疑慮、太多諗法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係唔會出現噶。點解咧？因為你個思想已經阻礙咗神啊！你個思想已經攔咗神要賜福俾你，你個思想已經令到你失咗一份單純嘅心去領受呢份嘅祝福啊！咁樣，我哋亦都讀一讀呢個經文啦，就係新譯本嘅嚇，馬可福音11章24節。咁我哋請大家一齊嚟咯，一二起，凡是你們只要相信能夠得到，就必得到。嗱，Amen，好，即係大家有冇見到啊？好似都好多時都出現呢個字係嘛？係咪？必去咗邊？係啦，一定喎。頭先已經阿 K 姐已經答咗，一定喎。有時我哋要去到神嘅面前咧，你就要相信，你就係要咁樣祈求嘅時候，只要你相信，就必得到啊！嗱，新譯本sorry 係現代中文譯本嚇，唔係新譯本，現代中文譯本。佢就話俾你哋聽，你哋相信，你哋祈求嘅，神就會俾你哋。大家試下咯，敢唔敢試下？禱告啫嘛，係咪先？同主耶穌傾下啫嘛，大家唔使客氣噶。你唔係對住我，對住我都同你講數，會同你 ban。對住上司講加我人工，佢都可能會 ban 你，係咪？但係同主耶穌講，講完之後，主耶穌感動你嘅上司，自動加你人工。阿門。卡文，你仲唔係阿門？我講得太快係咪？未撈到係咪？OK，但係我哋真係要咁樣啊！如果唔係嘅話咧，你係永遠經歷唔到咩叫做信心產生神蹟啊！Amen。跟住第三點啦，就係呢一個嘅神已經將你嘅權柄賜過俾我哋啊！馬太福音18章18節啊，神已經賜俾我哋啊！請大家一齊讀，一二起。在天上也要捆綁，凡你們在地上所釋放的，在天上也要釋放。Amen。呢一個係主耶穌俾我哋嘅權柄啊！親愛嘅弟兄姊妹，你見唔見到啊？又係煩啊，係咪啊？又係煩啊！哇！所有呢啲嘅字咧，都係提醒我哋一樣嘢。原來當你有信心去做嘅時候咧，所有嘅事情咧，神都會為你開路噶。除非你唔信㗎咋。除非你將主耶穌放埋一邊，係用你自己意思擺喺前邊。如果唔係嘅話，你所求嘅神必定會喺你當中去為你成就。而呢一個係講到俾我哋知一樣嘢啦。當我哋去服侍神嘅時候，我哋要奉耶穌基督名字喺地上捆綁，在天上也要捆綁啊！在地上所釋放嘅時候呢，在天上也要釋放啊！今早我哋都去到呢一個社區裏邊咧，去為主耶穌基督嘅名字咧，為呢個城市禱告祝福，讓一切咧即係紛爭嘅靈自殺嘅靈呢一啲嘅即係負面嘅靈咧，要離開呢個社區啊！我都祝福大家咧，翻屋企多去為你屋企咁樣祝福禱告，讓一啲唔好嘅意念、負面嘅意念咧，去離開你哋啊 ！Amen。記得你已經有呢個權柄啦，呢個權柄係邊個俾你噶？主耶穌啊，主耶穌啊，所以當你舉起呢個右手嘅時候，你會發覺你要有力嘅，唔好軟賴賴，因為軟賴賴嘅時候，你點樣同惡者爭戰啊？你點樣同惡者去成為一個即係去搶奪靈魂啊？唔夠力噶，因為佢一腳輕輕你就已經瞓低啦，明唔明啊？讓我哋喺神嘅面前，我哋要相信主耶穌基督已經將呢個權柄俾咗我哋，我哋就係有能有力嘅，同自己講我乜乜名係有能有力嘅 ，Amen。我余珍姐係有能有力嘅，咁你哋咧？喂，你哋咧？你哋咧？唔係淨我啊，你哋都要噶嘛，係咪？係啦，嗱，你哋都係有能有力嘅 ，Amen。好啦，既然神都應許咗我哋同心相信，賜我哋呢個權柄，跟住係點啊？哇，就會發生呢樣嘢啦！神蹟處處啊，阿妹第三點，神蹟處處啊！哇，我好興奮啊！我唔知點解好興奮。好，
神蹟處處，馬可福音16章20節。Amen。呢個就係神蹟啦，門徒出去到處宣揚福音。大家記唔記得呢一個門徒當耶穌被害嗰時候，佢哋係點噶？記唔記得？耶穌俾人捉咗嘅時候係點噶？走晒啦，作鳥獸散咧，跟住咧匿埋啊嘛，係咪啊？係啦，仲有咧又匿埋啦，又唔認佢啦，跟住咧都差唔多啦，嗬？係啊，冇錯。你睇下佢點解今日可以到處宣揚福音，係因為乜嘢？因為主和他們同工，係咪？仲有咧，Amen Amen。點解會神蹟處處啊？係因為佢哋改變啊！親愛弟兄姊妹，我哋信耶穌係真係要生命改變噶。如果你信耶穌，生命冇改變，仲係同以前嘅，我叫邱月珍啊，我10年前嘅邱月珍同10年之後嘅邱月珍都係一樣嘅話，你唔會有一個好見證噶。人哋都唔會覺得你信耶穌變咗，人哋只會話：哇，乜你信耶穌啊咁差嘅？真係，領頭領計係咪啊？但係原來當你發覺你信主嘅時候，神蹟處處係因為你生命改變，聖靈與你同工啊！讓我哋就喺主嘅跟前呢，你要知道一樣嘢，點解會有呢啲嘅改變？係因為聖靈臨在你身上，就好似頭先所講《使徒行傳》1章8節啦吓。咁我哋喺呢度隨意講幾個嘅例子啦。咁當時咧門徒啊，有冇下一個噶？阿妹。傳福音嘅神蹟，佢係躲避啊，冇錯。門徒躲避乜嘢呢？係躲避羅馬政府，躲避當時嘅政權啊。因為尼祿咧呢個皇帝啊，係好反對基督教噶，所以佢好迫害基督教噶吓，好迫害信徒噶吓。咁樣亦都係又躲藏啦，又躲避啦，又避政府啦，又避呢個宗教嘅領袖啦，所以佢哋就全部都匿埋噶吓。咁啊，頭先所講咗啦，咁啊跟住咯，主要佢哋同工，你睇下《使徒行傳》2章40節至到41節，呢度係講緊彼得。咁《使徒行傳》2章一開始就講咩咧？就頭先我哋讀過啊，聖靈降臨啊嘛，係咪？五旬節到了，係咪啊？跟住咧，佢哋就咩啊？聖靈降臨，跟住做咩啊？喺一個屋子裏邊，聖靈充滿我哋，然後佢哋說起別國嘅話嚟啊嘛。其實當聖靈充滿佢哋嘅時候，除咗說方言，我頭先咪講啦，佢哋都可以傳福音嘅。呢個傳福音都係一個神蹟嚟噶吓。咁啊，我哋請大家讀呢個彼得嘅所講嘅嘢啦。使徒行傳2章40節至到41節起，許多話作見證，勸勉他們說：你們當救自己。Amen。親愛弟兄姊妹，彼得之前係點噶？我哋讀有查馬可福音嘅就知道啦。彼得之前係點噶？雞叫之先係點噶？不認主，3次不認主，然後咧，然後點啊？成班門徒耶穌釘十字架嘅時候，佢哋點啊？躲避啊嘛，頭先咪話咯，又躲避又躲藏，唉，真係又避開呢個政權，又匿埋自己。哇！佢哋當時就係咁樣啊。但係你有冇諗過，當原來聖靈喺佢身上嘅時候，彼得就可以作一個見證，而呢個見證可以令到乜嘢話？3000人增添3000人，前面係講到受了洗啊！親愛弟兄姊妹，你可以噶，唔係淨係單單彼得，係我哋都可以噶。同你隔籬個講，你都可以使萬人作主嘅門徒。Amen。所以咧，下個星期我哋有機會啦。下個星期咧，我哋父親節咧都會去石梨嘅商場嗰度咧去做一個戶外崇拜，咁啊都係會派單張嘅吓。
機會嚟啦，親愛弟兄姊妹。所以咧，求主幫助我哋，我哋都係要為主作見證啊！彼得佢當時係一個好懼怕、好懦弱，甚至乎係一個我哋俗語所講冇膽匪類，連佢嘅老師佢都唔認，係咪？佢同佢一齊生活咗幾年嘅，耶穌去邊都帶佢去嘅，係咪啊？登山變像佢有份，喺水上面行走佢有份。喺歷史裏邊，除咗耶穌之外咧，彼得係第一個人啊，可能亦都係最後一個喺水上行走啊！佢有咁多嘅神蹟，但係佢一樣可以唔認主啊！不過聖靈臨在佢身上嘅時候，佢就生命轉化啦，改變咗啊！所以頭先我話要改變啊，唔改變我哋根本就俗語所講冇得傾。唯有你改變嘅時候，佢所作嘅見證，佢講嘅乜嘢咧？你翻去睇《使徒行傳》第2章，佢就講耶穌基督嘅生平，佢點樣係降生之後，點樣係傳道，點樣醫病，點樣去被害啊，點樣復活，點樣升天啊？未升天啊嗰時，啊唔係當時升咗啦，《使徒行傳》2章，點樣被害，點樣復活，點樣升天，佢就係講呢樣嘢啫。講完之後，跟住領受佢嘅話受洗嘅就已經有3000啦。就係弟兄姊妹俾1/10嚟啊，好唔好啊？1/10即係幾多啊？我計數唔精啊，問下阿石 Sir 先。3000人嘅1/10即係幾多啊？究竟你哋想幾多啫？1/10啦，1/10啦，係乜嘢啊？嗱，呢啲數口精啲嘅1/10即係幾多？3000嘅1/10，咪就係減咗幾多個零啊？係咯，減一個零啫嘛，係咪啊？1/10啊嘛，1/100咧就係30啊，就減2個零。OK，喂，俾1/10嚟都好啊，係咪啊？主耶穌你聽到啊？俾1/10嚟都好啊。喂，可能有啲人諗啊，先俾1/100先啦，係咪啊？1/1先係嘛？OK，好，按你嘅信心，按你嘅說話成就啦。我就要1/10啦，我唔要1/1。OK，你諗下。嗰個改變咧，係令到成個巴勒斯坦地翻天覆地啊！一日就有5000人受洗，跟住就亦都有5000人信主噶。淨係2場道啊，已經有8000人信耶穌啊！跟住就出現呢一個嘅使徒保羅啦。咁啊，呢度都係話俾我哋聽，其實神蹟處處係在於你哋有冇同心合意，有冇信心，有冇相信主已經將個權柄交咗俾我哋。當你相信嘅時候，呢一切嘅事情一樣可以喺因為愛的家教會出現噶。Amen。好啦，咁啊，講到呢度都差唔多啦。大家聽做啲乜嘢啊？哇！200、300人 ，Amen。咁你發夢就記住，主耶穌，我哋有300人。呢個地方唔夠唔緊要，開多2堂嘅啫，最多係咪先？係啊，最多就係咁樣噶嘛，係咪？主耶穌搞得掂噶嘛，唔會搞唔掂嘅，啱唔啱？除咗300人之外咧，仲有咩？好好好，我都係發覺大家咧好容易捉到嗰啲咧，都係一啲好容易聽到嗰啲嘢。好，就咁話啦，下個禮拜機會到啦吓。OK。咁讓我哋咧最後嘅結語，我都係祝福大家，請聽我讀出啦。新一代嘅彼得咧，唔係第一代嘅彼得已經過去啦。第一代嘅彼得即係邊個啊？即是唔認耶穌啊，匿埋啊，水上行走嗰個啦，嗬。跟住咧，祝福我們係因為愛的家，成為2025年聖靈降臨的新彼得，為主發光發亮。阿門。Amen。我邀請大家一齊讀呢個結語啊，1、2起。Amen。Amen。祝福大家係成為新彼得啊，為主發光發亮。同你側邊嚟講，祝福你成為一個新彼得啊。佢已經係彼得啦，所以佢有着數啊。係啊，佢有着數啊。好，咁我哋請大家起立，我哋用一首詩歌，請差遣我，作為今日呢一個嘅崇拜嘅呢一個嘅正道嘅回應吓。呢首詩歌咧都係取材於以賽亞書嘅吓。咁可以大聲少少啦，咁大家冇唱過之前。
冇唱過唔緊要啊，係可以一齊學嘅嚇。感慨造物與尊貴，褪色墮落變更，百載磨練律法指引，未夠鋭變這罪能。主卻降世過十架成贖祭，以粉碎罪權勢，頃刻間會就見天國來臨，誰可替我預告？請差遣我替你宣告，你是神，誰亦需要悔改歸向，神治國度，請差遣我，請差遣我替你宣告，全地每一顆心都願歸你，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站喺聖殿嘅時候，佢聽到佢個聲音，佢話誰肯為我去？有差就話我在這裏差遣。十架大愛眾美民，天國已近，世代太成絕運，要甦醒真愛心，天天的努力去搶救靈魂，誰可替我做到？請差遣我替你宣告，你是神，誰亦需要悔改歸向，神治國度，請差遣我，請差遣我替你宣告，全地每一顆心都願為你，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請差遣我。你宣告，你是神，誰亦需要悔改歸向，神治國度，請差遣我，請差遣我替你宣告，全地每一顆心都願為你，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請大家開聲為自己嚟禱告，求主耶穌咧都差遣我哋成為呢個地方嘅燈台啊！哈利路亞，主耶穌，主耶穌，求你去為教會禱告啊！去為我哋所愛嘅群體交喺主耶穌嘅手上邊啦，讓主嘅話語，讓主嘅愛臨在我哋整個群體裏邊。呢個群體係有神嘅同在噶，唔係我講，係主耶穌吩咐我哋。當我哋按照聖經所講兩三個人同心合意祈求嘅時候，主耶穌就會為我哋成就啊，祝福呢個地方能夠成為真係祝福真係更多家庭，成為真係人所喜悅嘅地方啊！一齊開聲去為着因為愛的家教會交喺神嘅手中，求主耶穌大大嘅使用我哋啊！請差遣我替你宣告，你是神，誰亦需要悔改歸向，神治國度，請差遣我，請差遣我替你宣告，全地每一顆心都願歸你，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我邀請大家都同心為我哋嘅領袖，包括於老師啦、石 Sir 啦、阿 Sam Bishop 一家咁樣啦，同埋建築師嘅一家領袖交喺神嘅手中。求主耶穌咧都係赦免我哋眾人，真係可能不知不覺，可能我哋係得罪神嘅。求耶穌憐憫我哋，讓我哋站喺呢個教會裏邊，我哋就會成為呢個老實路口嘅生命啊！求主耶穌恩待我哋，一齊開聲為領袖嚟禱告啊！請差遣我替你宣告，你是神，誰亦需要悔改歸向，神治國度，請差遣我，請差遣我替你宣告，全
全地每一顆心都願為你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大家都為着教會裏邊嘅請差遣我，為你宣告，你是神，誰亦需要悔改歸向，甚至國度請差遣我。請差遣我，替你宣告，全地每一顆心都願為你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手將隻左手放喺你個胸膛。親愛主耶穌，我同心合意咧，再一次將到因為愛的家教會每一位弟兄姊妹交喺神嘅手中，讓我哋喺神嘅面前，倘若我哋有咩地方得罪主嘅，求耶穌你潔淨我哋，赦免我哋，讓我哋眾人嚟到神嘅跟前，我哋只係求一件事，主啊，你必興盛，我必衰微啊！讓我哋唔好真自以為是，也唔好自以為忠心，忘記咗主耶穌基督，你要真係差派我哋去使萬民作你嘅門徒啊！求主耶穌。你都嚟到係見證教會，由主任牧師、余牧師開始，到副牧師嘅石 Sir，到真係傳道嘅袁珍姐一家，最疏到 Crystal 阿 Sam 佢哋一家，到我哋嘅弟兄姊妹，無論真係喺當中裏邊嘅有阿 Wendy 啊、Katie 啊、顏姨啊，最疏仲有 Carmen 啊、Cindy 啊、Elisa 啊，最疏仲有呢一個嘅Mabel 啊，最疏仲有Eileen佢哋等等都交喺神你手中，能夠我哋喺當中嘅弟兄姊妹，主啊你也知道，讓我哋在主耶穌基督跟前，求你親自去見證我哋嘅家庭，讓我哋家庭因為有耶穌基督在其中啊，我哋和諧嘅，我哋嘅裏邊係冇紛爭嘅，係冇任何呢個害者嘅攻擊嘅，奉耶穌基督名字，最所謂你差派天使天軍去保護我哋嘅每一個家庭成員，讓我哋喺神嘅面前，我哋去跟從主係輕省嘅，我哋服侍神係滿有祝福嘅，就求主耶穌你嘅恩典臨在，亦都賜福我哋嘅家庭，喺我哋當中裏邊可能身體有唔舒服嘅，求耶穌你去醫治，徹底嘅醫治，特別石垂咁樣醫治佢，讓佢能夠係真係好似昔日嘅彼得嘅惡佬咧，患咗呢個發炎啊，呢個發燒啊，當耶穌去摸佢嘅時候，佢就真係健壯，並且起來服侍你啊！神啊，就求你真係摸石石，讓佢完全嘅康復。神啊，就求你恩待，也將到其他嘅方面，真係有一場真係長期有少少唔舒服嘅地方都交喺你手中，求主釋放醫治嘅大能臨在當中，讓我哋喺神嘅面前，我哋就相信，我哋依靠主地係會得能得力，係會得健康，係會得平安，係會得醫治，係會得財富，係會得喜樂嘅。願神你親自嘅嚟到保守大地，祝福我哋全地每一顆心都願為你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請差遣我，替你宣告，你是神，誰亦需要求主幫你差派我哋，甚至國度請差遣我，請差遣我，替你宣告，全地每一顆心都願為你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成為活祭，見證真理，祈求，阿門，阿門，請差遣我。俾個掌聲，主耶穌啊！好，感謝主，各位請坐嚇。今日咧嘅聚會唔係 sorry，我嘅正道到呢度啦，咁將時間交俾石 Sir。喂，好啦，咁啊，今日咧個聚會就到呢度結束啦。咁亦都公佈下啦，下個星期係父親節啦。咁父親節咧，我哋就會參照啱啱過去嘅母親節一樣啦。我哋亦都會移師去到呢個石梨商場嘅麥當勞旁邊嘅嗰笪空地度啦。我哋會喺嗰度就係一個簡單嘅詩歌去即係去獻俾我哋世上嘅
所關愛嘅母親啦，亦都會喺職場會有一啲聖經嘅分享。咁到時咧都邀請大家啦，可以一齊到場啦支持。歌詞係啦，嗰個時間咧，我哋上次傾過，因為而家天氣越嚟越熱啦，咁我哋會提早少少嘅。咁咧，我哋會係10點鐘喺嗰度開始嚇，10點鐘嚇。咁平時嘅聚會10點半，我哋提早半個鐘，10點鐘開始。咁聚會嘅時間大概都係1個鐘啦，11點鐘我哋可以完結啊。到其時嗰個當日會用嘅即係詩歌，咁稍後就會喺群組裏面咧張貼出嚟，咁大家可以留意，亦都可以熟習下大家唱一唱。上次嘅經驗話俾你知咧，其實個氣氛係幾好嘅因為都有好多人會駐足喺度聽下啦，甚至乎有一啲熱情啲嘅會走埋嚟咁所以為我哋嚟講，啱啱正話提到過啦，聖靈降臨節提醒我哋，其實我哋都要將即係福音傳揚出去。咁呢一個係我哋踏出我哋呢一個教會大門，將福音真真正正係透過你把嘴去帶俾我哋所見到嘅人咁因為我哋如果固守喺自己嘅個地方關埋道門嘅話咧，福音係只係喺我哋內部可以聽得到。咁所以鼓勵大家下個星期都可以一齊參加。記住時間係10點正，我哋會喺商場門口嗰個位置集合咁其他嘅會幫手嘅咧，我哋就會9點半鐘就會喺教會裏面咧準備執齊所有嘅需要嘅9點半鐘執齊所有嘅工具啦就會喺教會度出發佢㗎啦好，咁主要公佈嘅事項就係呢一樣嘢咁大家清楚好啦，祝福大家冇氣啦，講唔到啦，係大家。睜開我眼，打開我心，明白你有多麼深愛我，請釋放我，去我前裏，能讓我